呢節翻嚟有 Elman 阿水同埋阿 K 嘅，咁咧今日咧就係要講講超級機械人大戰 Y 啊，就即將會推出啦。咁喺講之前咧，如果未訂閱嘅朋友，歡迎 subscribe、share，俾個 like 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哋，因為你哋嘅支持咧對我哋好重要嘅。最緊要咧就開埋個鐘仔啦，等嗰啲新片出嚟嘅時候咧可以馬上通知你。如果方便嘅話，麻煩睇埋啲廣告佢。咁啊，今日我哋講講超級機械人大戰 Y，咁佢好似係出咗個體驗版而。阿 K 你好似係有玩咗嘅喎，係啊，我玩咗啦，已經嗱嗱聲試玩咗咁點啊！睇先？好唔好玩？嗱，我覺得今次係感覺嗱，因為我其實我玩咗兩次嘅，咁去動漫節嗰度咧，我企喺度玩咗陣，咁但係嗰次玩得都唔係好仔細，咁但係今次咧就喺體驗版度咧再仔細一啲。我覺得今次啲第一樣嘢，我覺得有個感覺係啲畫面係靚咗嘅，即係喺嗰個地圖啊嗰啲嘅仔細嘅程度係高咗嘅，咁啊令到咧嗰個即係望落去嘅感覺係幾唔錯。我係用Switch 一嚟到玩嘅啫。咁嗯，然後咧嗰、成個過場動畫都係爽快嘅，即係冇乜好多 loading 時間唔係太多嘅啫，咁所以係個節奏都係緊湊嘅。咁同埋咧嗰個今次咧有個位，我覺得係要特別留意就係、可能大家如果係睇唔慣字嘅話咧就好麻煩，因為佢個畫面係相當多字，同埋係啲字有啲細隻嘅，咁所以大家可能要花啲力氣喺睇字方面啊，要咁咯。嗰啲字係講緊劇情嗰啲字啊，定係出招個角色嗌嗰啲字咧？所有字都比較細隻，啲圖就大咯，但係啲字就好細咯。咁但係畢竟機戰咧，即係戰略戰棋遊戲都多字，有啲字要睇噶嘛。咁但係就可能呢個位咧就要嘥啲力。咁如果擺翻喺電視度開嚟睇咧，應該會舒服啲嘅。但喺嗰個手機上面玩，即係喺嗰個手上面玩咧，就相機。真係啦，係掌機就比較有啲吃力一啲，係啦。咁阿水點睇啊？阿水點睇呢隻機戰 Y 啊？我睇咧，其實我即係因為我係玩開舊嗰類嘅，即係三頭身嗰類 SD 版嘅。咁因為我對呢個比例啊，即係而家新呢個機戰 Y 嘅比例，我就唔係好中意。點解咧？太過靚仔，太過人形啦。忽然間太好似忽然間你又即係 SD 係 QQ 版肥肥矮矮噶嘛，係。就而家直到係有腳啊，有膝頭哥，有手咁樣咧，你就覺得啊，同以前嗰啲唔係好啱味道啊。唔夠 Q 同埋嗯。係啦，唔夠 Q，同埋嗰個對戰嗰個畫面咧，以前會簡潔啲噶嘛，一係攻，一係守，一係迴避咁啊。佢一整到兩邊咧，好似好多 choice 俾你揀咁咧，個圖冇以前咁簡潔咯，我覺得比較雜亂一啲，有陣時都唔係好知，即係可能係打嚟係啦，打去嘅時候都係比較，即係嗰個重點唔係好爆講到出嚟。因為以前反而咧舊時代啲機戰咧，你一槍我一槍就大嗯，家一人一槍嘅啫嘛，即係一係中一係啊，係啊，係唔中，咁就反而係簡係，潔啲。而家就反而咧話即係即係個畫面係靚咗，但係反而就未必咁聚焦到喺嗰個打擊上面，可能有機會係。因為大家呢個世代玩開啲新嘅遊戲多咧，其實譬如你就算打 G-Gen 都係啦，佢都有 Opto 可以俾你揀噶嘛。即係可能你嗰啲打普通劇情嗰啲咧，其實你 Opto 幫你過晒佢。但係機戰個問題就係佢始終都仲係要你手動去處理咧。咁呢個節奏上面無疑係一定係比較嗯，偏慢少少。咁但係新類型嘅玩家，新入坑嘅玩係，家，唔知接唔接受到呢一種比較上偏慢嗯節奏比較慢嘅嗰種玩法咯，係啦，嗯，要啲點解我記適應嘅。同埋得咧？我以前嗯細個咧打呢個超級機械人大戰第四次啊，係 S 嗰陣時啊，都唔係 S 喺呢個超級任天堂打啫，就咁超級第四次超級機械人大戰嗰陣時打呢個機戰咧，係連動嗯，畫都冇得飛嘅，即係你冇得揀 skip 唔睇嗰個動畫嘅，你基本上每一次係啊，嘅戰佢就係鬥都一定要撈機噶嘛，有戰鬥畫面嘅，係啊，都要撈入去嘅，係啊。我發覺而家係大家已經係嗯，進化咗，啲時間越嚟越唔襟使啊嘛，咁啊梗係要快啲飛晒啲嘢去啊！係。而家再玩落去就好似阿 K 咁講啊，用手撳都唔得啊，要我肚你打埋。即係因為以前我覺得最當年應該有隻loading 畫面最耐有隻叫新機械人大戰，嗰隻真係經典地耐，即係嗰隻係哇！嗰隻嗰隻我又玩真實比例噶嘛，真係機械人比例係真實比例嘅係啦。
我爆咗㗎，我爆咗次㗎我。我都有爆，嗰次我係覺得係地上篇同宇宙篇有兩條線㗎嘛，兩條線都係，爆咗，即係打嗰陣時可能細個啦，時間襟用啲，耐性好啲咧，所以都處理到。但係我記得我係打完之後成個暑假俾佢。因為撈一場戰鬥都要一兩分鐘咁樣，我都記得係印象中係啦。啊，仲要你嗰陣時 PS 咧隻碟有少少，即係我打 PS 隻碟有少少花啊，或者部機過熱咧，我就可以將部 PS1 咧打直啊、打橫啊、反轉啊，用盡都方法快快令到佢，我驚都快啲啊。佢壞啊，撈唔到啊！嗰時成日心諗，誒佢唔得喎，嗯，係咪有事咧？分零鐘咯喎，唔得嘅咁樣，即係有陣時都會心急噶嘛。但當然如果打過咯。係啦，而家就咩啦？而家大家如果要等一分零鐘先去一個畫面咧，我諗大家應該都熄機嘅，都冇乜可能再玩落去，應該都。係啦。咁啊，今集啦，超級機械人大戰 Y，咁啊出咗一大站唔同嗯系列嘅角色啦。咁大嗯家有冇話邊一啲角色係特別吸引到你要入坑玩先？我就好期待睇超想要塞嘅，因係。為都好耐冇見過超想要塞喺呢一個機戰裏邊出現啦。咁所以咧點都要捧場，嗯都要玩一玩，係啦，咦，今次係出呢個超時空要塞 Delta 係啦，係啊，連埋劇場版添啊！係啦，啊，兩款啊，以前機戰佢最吸引嘅地方就係佢每次會將一啲啱啱好播嘅新嘅作品擺落去新嘅機戰嚟。咁假設佢今次已經係將高達啦、水星嘅魔女啦，佢連嗰啲電光超人嗰啲都加咗落去，我覺得幾特別嘅。係啦，我覺得係嗰個水星魔女咧，其實嗰、個、嗯都係吸引嘅。我見啲動作畫面咧都正嘅，你同埋 PP3出咗嚟之後咧，都有見到有風鈴改嗰個演出咧，都係精彩嘅。咁我都幾期待嗯咧，真係真實用嘅時候嗰種感覺。同埋如果玩呢一個嘅體驗版咧，其實應該率先都有神高同埋有呢、個Wing Zero 可以試過玩咧，其實感覺都唔錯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係喺呢一個真實時候試玩，真係玩嗰陣時咧，有啲呢類嘅勁機俾我哋攞喺手玩咧，其實都係嗯，都係令人期待嘅。即係神高，我諗大家玩開好多玩機戰為實都用咗唔知係。好多次啦。神高啊，Wing 嗯 Zero 呢啲，咁都係一啲經典嘅強機。咁如果假設我哋喺呢個都期待佢喺新嘅機戰嗰個遊戲裏邊咧，睇下佢哋個角色嘅發揮如何。嗯，機戰嗯啦，除咗個機體之外啦，咁其實佢最吸引我都係個故事，因為咧佢可以即係個寫劇本嗰個好犀利，可以將咁多個機械人嘅故事收編成一個故事，個舞台就係嗯，成個成個宇宙啦，嗰個宇宙啦，佢好犀利嘅，佢可以無縫銜接到所有故事。以前，所以以前呢睇故事個呢個係係好吸引。勁啊！即係嗰個，係啊，我覺得係嗰個吸引嘅，係嗰個故事，即係穿梭嗯啲，同埋啲每一個嘅角色可以係有啲對話，啲對話有意思喎。最緊要即係呢下犀利，即係嗰個寫嗰個人咧，本身係對於唔同嘅古仔，都對個角色成長又好過本身嗰個角色喺係啊。嗰個原著裏邊個作用都好清楚，先至可以寫到呢啲咁精彩嘅嘢出嚟。係啊，嗯我反而覺得咧，今次咧，我見到一個角色咧，我覺得好特別，就係竟然係出呢個哥斯拉，真係我覺得呢一個咧，係我就真係冇諗過喺機械人大戰裏面竟然出哥斯拉。哥斯拉都係咪期待點用佢喎，其實都真係。佢係咪機人咧？佢呢個哥斯拉奇異點咧，理論上就係。應該係機械人嚟嘅。因為以我所知，哥斯拉如果有機械嘅成分咧，就係三色基龍啊，即係嗯，其他嗰啲我就真係冇乜印象。但係我諗應該都係應該到時睇下可唔可以用，同埋隻嘢有幾霸道先。即係如果哥斯拉出嚟，應該係橫掃嚇定係點咧？超級係，超級。應該係應該都期待佢嗰個演出。即係不過喺體驗品好似就未玩到住。即係我玩咗幾嗯關就嗯最即係比較上我即係每個朋友都有唔同嘅興趣啊，或者係嗰個即係一啲系列啦。我自己就幾期待，我自己不嬲都係高達嘅 fans 啦。咁啊嗯啱啱就玩到呢個即係神高啊，Wing Zero 我已經好心滿就意足，中晒咯，係咪啊？好神高，好開心。因為我哋呢代個個都中噶啦，神高係啦，同咁但係我埋呢個就我都會幾期待，即係水星魔女嗰個演出都係期待嘅。明白。咁玩咗咁多年呢個超級機械人大戰啦，咁大家有冇話對邊一集
係最深刻咧？阿水有冇話對邊一集係最深刻啊？其實我最中意係Alpha，哦，Alpha 點解咧？佢因為佢係繼 F 之後嘅作品嚟嘅，咁佢係令第一次佢將佢個畫面改良咗，令到啲機體嘅戰鬥畫面嘅時候唔係一張圖片，嗯，而係佢部機真係識喐嘅。係啊，係啦，同埋當時佢係第一次 SRX，即係有加 OG 嘅故事喺裏邊咯。嗯。係因為 SRX 啊呢部嘢其實真係經典機嚟嘅，即係我自己個人都非常中意，所以嗰陣時千直練出呢個 SRX，買咗啦已經，不說已經我都買咗，買咗我都買咗，大家都買咗，係啊，就係長期大家都係嗰個供年代啊，仲硬嘅係啊，啲機因為佢哋係用嗰個機戰好似嗰個嚟做主線，我好中意嗰個。係好精彩嘅 SRX 係佢嗯，即係公仔都整得好靚，我都好中意，即係擺咗喺度成日都擺咗喺度睇。同埋佢係第一套作品可以飛咗個戰鬥畫面。哦呢個好重要啊呢個，係啊，所以係打落係好爽快嘅。第一次玩，我第一次玩機戰玩得咁爽快就係 Alpha。咁阿 K 咧，阿 K 咧，我自己最印象深刻係機戰 F 嘅，其實係 F，因為 F 咧嗰陣時係用到 EVA，因為 EVA 嗰陣時初初哦係啦，EVA 我當年係因為嗰陣時大家有冇印象咧？EVA 通常有陣時唔夠打咧，會用隻初號機暴走攞去自爆，跟住咧佢暴走啊，周圍咬啊嘛。嗰陣時係啊係你冇諗到一隻自己有嘅機體會攻擊自己噶嘛。咁但係嗰但陣時係係啦，係好過癮嘅嗰陣時係初號機。但係佢每次暴走維修費都好貴，係啦，嗰次好似4萬，四4萬萬好似啊，係啊，記得暴走一四萬，次4萬。係啦，好貴。咁同埋嗰陣時係有條戰艦咧，有條艦咧楞住隻主機同埋楞住隻EVA 噶嘛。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啊，係嗰陣時係好特別，即係通常以前啲機體係飛嚟走嚟走去噶嘛，就冇乜呢個話要楞住嗰個戰係艦去到行動。咁所以當年咧玩同埋嗰陣時我記得係有印象咧，F 係有啲上下關噶嘛。咁如果你上關玩完之後咧，去到下一關咧，啲氣力又會減噶嘛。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嗰陣時係即係好有戰略味嘅，即係點樣可以令到你上一關打完之後去下一關點算咧？我記得有一次唔知點解咧係85氣力，跟住去到下一關咧得翻50開始，咁就好大鑊啦。我記得嗰陣時係因為咧嗯EVA 咧係好似係要氣力100先可以咧開到嗰個AT 力場嘅，唔，ATT 度夠係啦，唔夠100就開唔到，所以好深刻嗯就係話原來我即係嗰時打機戰咧，就要考慮好多唔同嘅因素咧，去令到自己贏得到。即係 F 嗯係幾難打，我記得嗰時 F 係係因為嗰時就好細個，但係打得好辛苦一隻機戰，所嗯以印象特別深刻。同埋有 EVA 係啊，係令到件事係好開心嘅。同埋佢當年咧，佢係第一次有 Wing Zero Custom 出現嘅，因為佢要係F 完結篇，佢嗰度要前期你要即係點講咧？由 F 開始論落去，你要有中間説得佢哋5小強。你要有係啦，先可以說得到佢入嚟，仲要係唯一隻 Wing Zero 點解出現咧，就要係唔知前期做一大堆準備工作，我嗰時都要特登買本攻略本翻嚟。嗰陣時冇得係上網睇噶嘛，嗰陣時係啊，邊有要揾攻略讀咧就得要買 game 書噶咯喎。係嗯，啊，邊有網上冇得睇，都係一係聽啲朋友講，大家口耳相傳，一係就真係可能口耳相傳都係睇書嚟。咁以前係真係好係啊係啊，依賴呢啲攻略去令到大家玩得暢順啲嘅，以前邊有咁多網上嗯嘅資訊啦。講真，都係係啊，自己慢慢喺個遊戲世界入邊自己慢慢摸。同埋機嗯戰有一個好特別嘅就係唔知某一啲關卡就行去某一格度攞到某一啲嘢噶嘛。咁呢啲又係好特別，即係話譬如某個回合內。譬如我如果咧係即係唔知幾打到某一關，你嘅回合係係總回合係某一個數量之內咧，就可以係嗯用某一隻機去做某一個任務去攞到某一啲嘢噶嘛。即係如果嚟緊呢一次都有呢啲元素咧，我相信就應該好吸引嘅可以。即係隱藏機體啊嘛，係啦，有啲有啲係隱藏嘢真係隱藏誒喎，呢個係真係形容機戰嗰個熟練度系統嘅，嗰陣時可能某啲關要有啲難度嘅，要你幾多回合之內完成到，你先可以攞到熟練度，係啦，係，同埋有一個位咧，我又覺得好好，即係今次應該都冇噶啦。但係咧，我就都係我以前幾中意嘅係以前唔知有別嗯有一有有一有誒有一段時間係機戰係有小隊制噶嘛，即係可以組合嘅。咁我聽過係唔同朋友都講有啲話好，有啲話唔好啦。我自己就
幾中意小隊制，因為小隊制佢嗰個好處就係咧，因為其實打機戰有一樣最慘就係啲係弱機咧，即係啲冇咁唔係主角嗯，嘅機體咧，一般都喺教庫度係長期擠埋一邊噶嘛。咁但係如果如果小隊制就用得到嗯佢哋咯，係啦。係第一次小隊制，可能應該係第三次 Alpha 我轉，好似係係啦，我記得係嗰陣時係可以又要嗯又要考慮啲機體嘅可唔可以飛到天啊？譬如係啊三隻飛機撚一隻飛唔到天嘅，全部企晒喺地下啊。跟住考慮係嗰個大機體嘅大細，譬如大型機又唔可以四隻大型機逼埋喺同一齊啊。同埋武器方嗯面有啲係會一出招係打全隊噶嘛。咁呢啲係好得意嘅一啲元素，令到嗰個戰術咧係會比較即係立體啲，即係唔係我淨係淨係單對單，我打你，你打我，而係咧我究竟係我用咩炮打晒全場啊，定係用一啲打全隊嘅武器啊，定係打單體嘅武器？咁我覺得呢啲亦都係令到嗰個遊戲嘅戰略性係加強嘅元素咯。嗯。嗯，咁我又想問下啦，即係咁啊，今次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機戰角色喺裏面啦，但係有冇啲角色其實以往可能出過或者未出過都好啊，你好想佢哋係擺入機戰裏面咧？哦，佢今次因為我有一套作品我好中意就係《驚爆危機》嘅，佢今次係冇參戰嘅，我非常可惜覺得。驚爆危機嗰哦，個就係AR ARX 七啊，七係啦，呢個我係覺得啊，係又係經典嘅，即係嗰個如果佢有中介係啦，呢個都係中介嘅，正嘅，係啊，都可惜就嗯，係咯冇咯呢次就，同埋有一個咧，我覺得係喺嗰個有一個係銀河美少年有一套唔知有冇印象咧？喺手遊嘅機戰會出過，但係喺之後啲機戰冇用過。咁我覺得嗰個亦都係其實個設計幾獨特，但係都好似淨係出過一次啫，喺手遊定唔知邊隻機戰度，係嗰度啫。咁但係如果嗰隻有啲機會見下佢就幾好嘅，係啦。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套動畫？我呢套咧就真係比較偏係咪Star Driver 啊？係 Star Driver 係啦係啦係啦，嗰個係啊係啊，哇！當年我覺得係幾好睇嘅，但係佢就冇就係做完廿零集之後咧就冇咗下文啦。但係其實係同埋出咗個劇場版，但係其實佢幾嗯吸引嘅，OK 嘅。其實嗰個古仔都有意思嘅，但係就好短好，同埋揾咗好多都出名嘅聲優去配呢個動畫。咁但係咧出咗好短時間之後，即係出完之後咧就係其實佢嗰個機設都幾適合打機用機喺機戰度用，咁但係奈何就喺主流嗰啲遊戲度就唔係好見啦，咁就少少可惜係啦。當然真係出色嘅機戰機械人作品都好多，咁所以有陣時可能排隊都未輪到佢咯，冇辦法啦。咁我哋今日又差唔多啦。咁咧，如果咧大家想我哋日日同你傾動漫嘅話咧，麻煩大家記得 subscribe、share、like 仲有 comment 我哋，因為你哋嘅支持咧對我哋平台係好重要嘅。最好嘅話咧就撳埋個鐘仔，因為我哋出片比較多，驚大家會漏咗啊。方便嘅話咧，麻煩大家睇埋啲廣告去，多謝晒各位，拜拜。好，拜拜。拜拜。